我叫做 Bonnie，係朗然美肌嘅創辦人。點解我會創辦朗然美肌？其實咧，我之前係一個手術室嘅護士，後來咧我亦都轉咗去藥廠啦，做一個醫藥嘅顧問嘅。喺偶然嘅機會之下啦，咁我認識咗一個專業嘅美容課程，咁佢對於我呢一個好大嘅啟發。咁所以咧，我同我嘅 partner 阿 Carrie 喺25年前咧，我哋就創造咗呢個朗然美肌呢間公司。咁喺嗰度咧，我哋可以識到好多朋友啦，好多客人嘅。咁我哋當時好簡單，我哋想將一個優質嘅美容服務啦，係帶俾我哋客人，得到佢哋嘅信任咧，就係我哋最大嘅滿足。我哋深信咧，每個人嘅皮膚都可以靚嘅，係真心靚嗰種。好多時咧，客人係因為唔了解咧正確嘅護膚嘅方法，導致到出現問題，失去自信。我哋咧朗然美肌係用真心咧去對待客人啦，用天然有效嘅護膚產品，再加咧係高效嘅儀器去改善佢哋嘅膚質，客人嘅皮膚咧好快脆咧就得到進步。咁佢哋咧喺我哋公司都好長情㗎，已經有20幾年，甚至乎而家佢哋嘅仔仔女女咧都喺我哋做 facial 㗎。除咗咧得到客人嘅認同啦，我哋好開心，我哋連續2屆咧榮獲香港優秀美容院大獎同埋企業家大獎，同時咧今年咧我哋亦都能夠攞到呢個商界展關懷呢個認證。咁我哋咧會繼續我哋嘅承諾，就係全然開朗，一身美麗。